天早已知，笑着未來。肯定又係聽教你嘅。佢幾個竇都係俾我冚嘅，唔係佢仲有邊個啫？喂，放心喎，我唔會輸俾佢。有冇咩需要幫手？有。唉，收翻佢啦。呢啲係俾阿雪醫病㗎。佢要嘅係一個神，唔係錢。最衰我同你嗰個，佢用唔到啊。唉，但係你有冇諗過用佢嚟換啊？話冇就呃你嘅啫，但係你都知阿雪嘅性格啊，俾佢知道個腎係用錢買翻嚟，佢點會要咧？喂，啲錢你點得翻嚟㗎？我之前咪講過咯，投資啊嘛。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啲人查我啫嘛，唔係查你，問下啫嘛。唉，不如我哋一齊諗個辦法。你千祈咪，你而家搞緊復職㗎，我唔想攬炒你啊！點解你同阿珊講嘅一樣？我哋兄弟啊嘛。就係因為我哋係兄弟，所以呢件事你千祈唔好理。如果係兄弟嘅，唔好跟住嚟啊！原來你真係嚟咗呢度。Sorry 啊，我完全唔記得咗今日要做心理評估。康 Sir 都話你放幾耐假都得，個心理評估我哋遲啲先做。咁重要嘅事，我竟然完全冇印象。不如我陪你再做多次身體檢查。你俾阿聽打咗咁多次毒針，可能係後遺症嚟。你係咪覺得我被禁錮完會有心理陰影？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我可以陪你睇心理醫生。你話事啊？如果你唔中意，我哋可以唔去睇。我唔介意啊。我講過，我想你做最幸福、最快樂嘅范太，唔使擔心，我唔會俾自己有事。好。船佬，阿 Sir， 乜你又着咗啊？係啊，又着咗啦。你話你唔係黑警都冇人信啦，唉。咁我係黑警第一個懟冧你添啊！隻船咧？等陣啦。
呢個係你嘅手提電話，呢一份係阿聽手提電話嘅通訊記錄，呢一個係你用假名開嘅空殼公司。3樣嘢加埋，唔使我講都知道係咩事。康 Sir， 你哋拉錯人啦，佢係俾人冤枉嘅。有證有據啊，邊個冤枉佢啊？康 Sir， 佢係俾人害㗎。三伯，快過嚟出。 No， 阿頭，你出去先啦！聽我講，阿峰，阿峰，你出我一定會去先啦！還你清白㗎。阿峰，你放心啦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快啲打電話俾律師，幫佢保釋出嚟。凌峰今次斷正好難保釋嘅，所以就唔想幫佢啊！你冷靜啲好唔好？我唔係唔想幫佢，你一個警察，你應該都好清楚，佢今次嘅情況，任何嘅律師都好難幫到佢。就係因為咁樣，睇住佢俾人押入去，你知唔知入邊有幾多佢嘅親家喺度啊？你最入邊張床。Yes sir。你哋要凌峰入獄做臥底？冇錯，而你就係佢嘅 handler 啦。事態嚴重，一個已經落咗 order，要 NB 同埋重案成立咗呢個專案小組一齊調查，所以我要派你入去做臥底。當日喺馬來西亞，我打電話俾你，我同你講話高度機密嘅就係呢個計劃。我要查啲咩？查一隻我哋認為係改良版嘅 Yaba X。阿聽嘅毒品已經入到監獄，暫時未肯定，所以我要派你入去查。喺你哋未翻嚟香港之前，有2個劫匪 OD 咗。喺佢哋打劫之前嘅5日，懲教嗰邊咧有一個犯就係死咗，而佢死之前個狀態同呢2個犯咧係一樣。呢2個劫匪係識囚，仲同死咗嗰個犯同一個倉添。但係我查過阿聽喎，佢應該冇同任何幫派有重大嘅關聯，所以唯一嘅方法就要派臥底入去查。領 Sir 啊，唔係咯，入得嚟就咪 Sir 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仲認唔認得我啊？我年中拉咁多犯，鬼知你係邊個？咁我咧，你做咩啊？我聽你冇玩嘢啊？點敢玩嘢啊 Sir？我見翻個舊相好，想再續前緣啫。全部翻埋床。Yes Sir， 我約定你噶啦。
喂，大家！我嚟！喂，大叔，喺咪？放低！喂，阿 Sir，喂，唔該，阿 Sir，喂。好彩嚇親下咋嚇，大叔你幾多歲人就冇同人霎氣啦。嗰條友想懟我啫，唔係懟佢。佢哋係你親家嚟。我諗係。阿 Sir，可唔可以同佢轉倉啊？成個倉都係火添啲人，佢翻去死梗㗎。阿 Sir 唔需要啦。嗱，嗰條僆仔咧入咗臭格，仲加埋監添。我睇嚟佢餓唔到咩出樣嘅。嗱，係你自己話唔使㗎咋？係啊，係我自己話唔使。OK，搞掂晒，大叔你可以走得㗎啦。咁你兩個跟我翻倉。喂，點解佢哋懷疑你勾結毒販嘅？唔係你啦。咩唔理啫？我應承你老豆睇住你兩兄妹㗎嘛。你而家都自身難保啦，我自己都有自己搞掂。埋嚟睇埋嚟揀啊！大量新番經典金曲，8蚊5隻啊！靚仔喺度擺檔，工作攞冇未啊？兩位大哥我都係揾工作攞冇未啊？兩位大哥我都係揾食，俾下面啊！唔封老毛真係唔俾面啊！差人唔好喐！停風！大叔，走啦！你咁樣走你一世㗎啦，有學唔返，學人埋老返。大叔我都係想賺多啲錢，等阿雪佢過得好啲咋。你唔好揾阿雪嚟做藉口。唔係啊，佢而家成日要去睇醫生，又要去醫院，好多醫藥費啊！我應承過你老豆，我會睇住你兩兄妹嘅。大叔，好多謝你一路以嚟咁照顧我哋兄妹，但係我哋唔可以成世連累你㗎。咁咪點啊？咁咪可以犯法啦？你知唔知你會坐監，要留案底㗎？你今日賣得老粉，你聽日就賣老鼠貨，後日就賣毒品。你記唔記得老豆同你講過乜嘢？做人要有底線。如果你守唔住呢條底線，你嘅底線就越嚟越低。咁我跟你走啦。叫你老婆有錢啊！啊！收嘢。喂，堅哥，有冇嘢添啊？做咩貨？生果啊！我聽過啦，你兄弟話啲生果唔錯啊。好。嗰啲荔枝啊，西瓜啲。好，我用呢啲。好。好，多謝晒。好。史德哥，我都手客氣啊。哦，我認錢唔認人嘅喎。五皮啊！有錢你咪神咯。哦，五皮啊！嗱，叫你愛人入錢落呢個戶口度。OK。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你好啊！喂你！你好啊！啊，係咩？冇搞嘢啊！你估你阿 Sir 咩？雞翼啊，火添一頭嘛，嘢唔過㗎。舒服。舒服晒。叫佢入錢啊！梅生，係咪有化驗報告啊？安 Sir，我都話搞掂揾人 send 過去俾你啊嘛，唔使你等走過嚟。心急。明嘅，大單嘢。天成，實驗室火燭啊！知唔知咩事啊？阿培生，實驗室起火，啲電腦同埋所有板全部燒晒。咁啲化驗嗰部燒晒？做咩啊？又煩緊啲咩啊？我覺得呢場大火好奇怪。
點解咁講嘅？我同消防處聯絡過，佢哋初步懷疑係電線老化引致短路起火。咁有咩咁奇怪咧？但係我又同工程部聯絡過，佢哋話實驗室個電箱明明上年先換過，冇理由咁快老化㗎。原來你喺大學咧就修兩科嘅，一科咧就係法律，另一科就係電機工程。我講真㗎。我知你講真啦，但係意外就係意外㗎啦，邊有得講嘅啫？啊，雖然事前有 backup，但係都仲係好多資料冇咗。最緊要人冇事啫。但係康 Sir 之前揾你化驗嗰隻毒品嘅資料就冇晒啦。我好似覺得我哋冇盡到社會責任，有啲對唔住佢哋。咩對唔住佢哋啫？我哋又唔係警察，冇為咗呢嘢煩啦。食嘢啊！你放心啊，化驗室嘅嘢燒晒，化驗報告都燒埋，警方一定查唔到佢嘅來源。啊，不過我發覺製藥嘅成分同我搞緊嘢有啲唔同，係咪仲有其他人幫你搞緊182？咁個高手係邊個？喂？喂？你諗下，風 Sir 同阿頭平安翻嚟，以為冇事啦，點知轉個頭，風 Sir 又話勾結毒販，仲係咪賊添？唉！你冇聽康 Sir 講咩？咁我哋 MB 啊，以前都有警司收錢幫啲犯做嘢㗎啦，都唔係天方夜譚㗎。吓？咁你即係話風 Sir 有做啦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只不過你知道我哋做警察嘅，成日同啲犯打交道啊，咁有時有啲人一時受唔住誘惑，行差踏錯，都好正常啫。你第一識風 Sir， 佢只會咁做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。唉，唔好嘈啦，我哋自己拗有咩意思啫？咁你知我哋做警察嘅，未查到真相，懷疑邊個都好正常，啱唔啱啊？啊！我都覺得風 Sir 無辜啊，但係覺得唔係證據嚟㗎嘛。你仲加鹽加醋，你想佢兩個打交啊？哎呀，喂，我夠鐘走先。你唔係翻差館嘅咩？我請一部係 T.O. 啊。你幫我俾佢先，拜拜。吓？又係咁啊？拜拜。拜。阿雪，你去邊啊？搭車唔係呢邊咩？我中意去嗰邊搭車。行嗰邊好遠㗎喎，你俾我陪你啦。風 Sir 話佢唔喺度嘅時候要去照顧你㗎。好煩啊！你唔好再纏住我啦。阿雪啊，我知道上次件事你真係好嬲，但係上頭我 order 我唔可以唔聽嘅，你叫我點做咧？就算唔關你事嘅，都唔需要你陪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，你行行暈得咁點算啊？你唔俾佢陪你唔緊要啦，你俾阿頭陪你啦。佢話晒你半個大哥啊，聽話啦，阿雪。咁我陪你去 coffee shop 坐下，跟埋佢嚟啊！我可以翻屋企等，仲有你可以走啦。哥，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有事啊！咩事啊？你之前咪成日話我掛住做嘢，又食唔飽，又瞓得唔夠多。嗱，呢度唔同啦，呢度啊真係早睡早起，一日3餐，搞到我成個肚腩都出晒嚟。你話係咪大件事啊？哥啊，點解你可以當冇事發生過咁㗎？阿峰，呢次嘅事又係阿聽搞出嚟。我唔知啊，你好似我啲親家㗎啦，多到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不過佢嫌疑最大啦。不過你唔使擔心喎，上次佢都屈我唔死，今次我都可以大步攬過。話說你點啊？有冇準時去醫院啊？嗱就嚟考試㗎咯喎，有冇準時讀書啊？
喂你啊，又幫我睇住個妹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我唔喺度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嗰啲賤男埋佢身㗎。哥啊！咁你係靚啊嘛，你都係眼看手勿動。范毅哥，我阿哥佢真係會冇事啊嘛？唉，放心啦，你見唔到佢頭先個樣咩？佢扮嘅啫。好啦，唔使擔心，我律師都揾咗噶啦，一定冇事嘅。我送你翻去先啦，我仲有嘢做。約咗三姐啊？上車啦！做咩啊？冇嘢，我哋行啦。唔係嘛？點解？唉，點解會死火㗎？喂，我嘅車拋咗流，我喺快10分鐘前上咗旺架車㗎啦，佢應該就快到。啊，到啦到啦！Sorry 啊，歡迎 Uncle， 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入油。唔緊要。送俾你㗎，希望你中意，少少心意。咁多謝啊！行啦，開咗佢啊！好知道啦。斟2杯酒啦。喂，你之前飲一杯啊！佢啊，仲學佢死鬼阿媽㗎。嚟！係咧，當初點解會做警察嘅？老實講，開頭諗法係比較現實嘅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但係由我第一次捉賊，親手上手銬將佢帶入警局嘅時候，就好有滿足感，有種正義感，所以我又同自己講，我要一直做警察，一直要做一個好警察。做人咧要講正義嘅咧，好似我咁啊，我就係個正義嘅超人，所以咧就生咗一個正義嘅女超人啊！我哋預祝咧你2位做個好警察，拉晒佢所有嘅壞人嚇！你飲杯嚇，飲埋呢度好啦。都話1杯咯，Uncle 啊，我今日嚟係想同你講，同我講要娶我個女啊嘛！哎呀，我明㗎啦。當年啊，我佢阿媽嘅爸爸媽媽屋企提親啊，佢人驚到個口窒都唔知講咩好，所以而家咧我就代你講。咁 Uncle 係應承嘛？我岌頭冇用嘅，要我個女唔好擰頭啊嘛。哇！多謝 Uncle， 唔多謝 Uncle， 多謝 Uncle。飲杯唔係喎，就嚟開得飯啦喎。你埋位。我想去洗手間。范生，你架車我幫你拖咗去車房啊。哦，唔該。幾多錢我而家俾翻你。唔使啦，車房嗰個師傅同我好熟㗎。哦，多謝。不過師傅話咧，你架車太舊啦，就算今次整翻啊，都隨時會再跪低嘅。
啊，佢有架二手靚嘢喎，貴又貴咗少少。不過如果你成日都出入嘅話，大家都係男人，你明㗎啦。嗱，有興趣你就 call 我咯喎，我做嘢先，拜拜。阿福，個傷口又痛。係，一轉天氣啲風濕就嚟㗎啦。阿 Sir， 果然有口齒。你咁皮嘢我收咗啦，畫隻龜先。好，唔該。轉頭俾煙你。你食煙嘅咩？而家監獄裏邊有2個字頭，同勝同埋利興。同勝嘅大佬係火天，佢嘅頭馬係雞翼；而利興嘅大佬係良辰，佢嘅頭馬係拳王。雖然呢2個字頭係唔啱嘅，但喺懲戒處嘅底下，佢哋應該唔減俾你。懲戒喺裏面揾到 Yaba Two， 但係查唔到究竟邊一犯同阿聽有聯絡，而且更加唔知 Yaba Two 係點樣混入去呢個監倉。咁呢個除咗洪勝同埋利興之外，咁呢個士多咩料？士多係負責廚房嘅，雖然佢勢力比較細，但係成個廚房都係佢話晒事，佢最容易同出邊接觸。咁咪不如從阿士多入手啦。Good， 你入去查下，究竟佢哋係咪利用呢個物流網絡混入去交廠？ Yes. 好，收嘢啦，要隻龜啦。好，多謝晒。士多哥，你嘅，我嘅，我考經理嘅，咁嘅，呢度啲嘢咧，我真係食得唔係好慣，想跟你去廚房做下嘢啦。你都知啦，近處得食啊嘛。你橫下反嚟嘅喎，唔使做嘅喎。係咧，咁大樹好遮陰啊嘛，你咪俾我入廚房幫下手，跟你揾食咯。睇下關照啊！咪玩啦，我邊使得喐阿 Sir 你啊？夠啦！電話。喂，大雞，恭喜晒你啊！你嘅心理評估咧已經 pass 咗噶啦，即係代表你隨時可以復職。Thank you，康 Sir。我哋轉翻嚟啊！阿頭，阿頭，翻嚟啦你！唉，仲揸到風 Sir 咋？嗌嗌，入嚟我間房。Yes sir。最近我收到啲料，有啲拆家短租咗啲工業大廈，我嚟開無牌酒吧。除咗有毒品賣之外，仲開埋有機飯堂，俾啲道友上去吸毒。你上去 check 下睇有冇 Yaba Two， 同埋睇睇幕後係邊個搞。Yes sir。
康 Sir，凌峰單案有冇啲咩進展啊？交咗俾內部調查科，無可奉告。嚟做嘢。Yes sir。恭喜晒兩位啊！我哋呢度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wedding plan 嘅，你哋可以慢慢睇，慢慢揀。咁就唔使揀啦，就用最貴嗰種。係傻咗咩你？傻嘅先會娶你噶嘛！你睇呢個 wedding plan 就係我哋嘅 dream wedding， 已經包咗呢間6星級酒店。你中意喺沙灘搞啊嘛？而且仲有個私人沙灘可以喺海邊行禮。就呢個啊！It's okay，it's okay。我先俾10%訂金。多謝晒，好，你慢慢等下先。喂，我知你錫我，但我唔需要呢啲嘢。我知道你唔需要，但係我想送俾你啊嘛。其實呢度旁邊咧仲有好多間呢啲㗎，不如我同你睇下先。哎呀，好攰啊，腳都軟啊。It's okay， 真㗎。范生啊，我啱啱收到個消息，酒店嗰邊咧做緊個 promotion 啊，你哋揀嗰個 plan 咧有優惠啊，平成半㗎。咁好啊？係咪你爸爸？我唔知道。你唔想話俾我知係咪？佢唔同我講，咁你話俾我知啊？因為只有你知道。係咪因為簡卓婷？你講啊！唉。Sorry， 唔好意思。翻嚟。我爹哋其實佢都係可能想我哋唔好咁辛苦。我雖然唔係咩富二代，咩金融才俊，但係娶你嘅錢，我係一手一腳賺翻嚟㗎。我唔使靠其他人，特別係你爸爸。我知你可以，你冇嬲啦，我代佢講對唔住好冇？我知道係唔關你事嘅，不過我希望佢以後唔好再插手。我唔想俾人睇唔起我。我要做嘢，我走先。喂。今日下晝，警方毒品調查科嘅探員根據線報，搗破一個俗稱游擊飯堂嘅非法場所，檢獲少量毒品，拘捕6男2女，年齡介乎16至到28歲，懷疑係幕後集團嘅成員。行快啲啦，唔好㧬啦！你大佬拉咗我女，你做咩啊你？佢哋拉咗我女啊！係咪要我鎖你入水飯房啊？阿 Sir， 冇事冇事冇事，我執翻我執翻。係，阿 Sir， 小事化無，小事化無啊！班死柴佬！你咪想我女無罪釋放，我有計喎。你講嘢啊？憑你？唔信，唔信咪算啦。喂，做乜咁想入嚟廚房做嘢？咪講咗啦。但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我一直想知你嘅答案，可以定唔可以？包嘢點嚟㗎？唉，阿 Sir 啊，我唔知㗎，我淨賣酒㗎咋。咁你知唔知道係邊個喺個場度賣毒品？聽啲客講，好似揾個叫白眼嘅男人買咯。喂，嗱，但我真係唔識佢㗎啦。咁你有冇試過一種新嘅毒品叫 100X？ 冇啊 Sir， 你睇我個樣都唔識嘢啦，係咪啊？你上去做咩啊？飲酒咯。淨係飲酒？阿 Madam 啊，你搭我嗰陣見唔到拎住啲酒嘅咩？
咁你有冇見過或者食過一種叫做 Yaba X 嘅毒品？咩嚟㗎？我聽都未聽過。夠啦，帶佢去廁所驗尿。Yes sir，呢邊啊。咩度？咩度？佢係咪就係楊佩文？係。我哋帶佢走。吓？你冇文件，唔可以帶佢走嘅喎。呢個上頭嘅 order，你阻唔到我。跟我走。喂，阿頭啊 ，Madam 啱啱衝咗入嚟，手照又冇，乜都冇，夾硬夾走咗個飯。你爹哋已經坐緊監，點解你唔識得生性啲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再幫我捉到你行差踏錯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會拉你翻嚟。你當我今次俾個機會你，同我帶佢走。Yes, madam。Madam，你做咩放走我個飯啊？呢個係上頭嘅 order。上頭又係上頭，每一次都係上頭。呢次你文件又冇，手續又唔搞，發生咩事？你搞乜嘢啊？我講唔到俾你聽。又係唔可以話俾我知，係咪同你爸爸幫我俾結婚錢一樣？你明明知道，你又唔話俾我知。你信我啦，我唔知道。喂，文藝。好 Sir。重案咧，接收女犯嗰啲文件喺度，收咗。Yes sir。上頭係咪？估唔到啊！做嘅都幾爽手喎。你話我洗菜定幫你個女先？總之，唔該晒。客咩氣？嗱，下欄嘢嚟嘅啫，一星期得一劑㗎咋。趁運食材入嚟嘅時候咧，借啲意鼠埋入嚟。呢啲都算下欄嘢？啱咪醒你咯。而家多晒啦。乜説話啊？禮尚往來，最緊要我女而家冇事。試多個，即係嗰啲畫飛嗰啲啦，我得唔得？得，你仲想要咩？有冇糖啊？冇可能。喺呢度咧，你想要乜都得，但係全部都要合法嘅。只不過名單上邊係唔俾帶嚟啫。毒品冇味。或者我有西瓜食啊！我點知私貨嚟㗎？你想食啊？下次咯。不過呢啲啊，你掂都唔好掂啊！收嘢啊！邊個買俾我㗎？照凌峰所講，Yaba Two 係會利用啲生果運入嘅監倉。而家聽勾結嘅應該係洪勝。而家懲教嗰邊想受倉，但係劉 Sir 想 hold 住。劉 Sir 嘅決定係啱嘅，貿然守倉，不但止打草驚蛇，仲會功虧一簣。仲有咩事啊？我下次同你攞飯，我會依正手續。喂，冇嘢，我走先。
亨 Sir， 呢度係遊擊犯狼單 case。我哋拉翻嚟嗰班僆仔僆妹，冇個似係幕後主腦。不過洪勝嘅白眼曾經出現過。呢條友一路都係撈開毒品喎。我哋仲收到消息，飯堂附近有個竇，佢仲成日喺嗰度打躉，所以我懷疑嗰度係毒品分銷工場。咁好，帶班手足去查下，睇有咩料。Yes sir。阿叔，鬼鬼祟祟搞咩？嚇？唔係話有老鼠？靜靜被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陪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。怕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留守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怎解脫付出，保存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，為何投入過